我再講多次，我咧就係陳曉晴啦。咁咧我上段片咧，我咧就係拍星光樂園同埋星夢學園嘅嘢啦，同埋星光寶石嘅。咁咧仲喺呢一度啦。咁咧星光樂園喺度啦。咁咧喺細度啦。咁咧我咧而家咧將會畫一畫我心裏中意嘅公主。咁咧我咧而家開筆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我舅父買俾我嘅顏色筆。咁咧有兩格㗎啦。咁咧可以推，之後咧可以推嘅。咁咧好得意嘅。咁咧佢咧會送埋支等陣啦，我唔知有冇俾人收咗啊？呢度就係呢一個，揾咗啦。哎呀呀呀！咁咧，我咧而家即將會畫出我最中意嘅公主啦。首先就要就係一張白紙、顏色筆同埋你隻手。咁咧，我咧而家咧即將開始畫啦。咁咧，我班咧就有一個同學咧畫畫好叻㗎啦。咁咧，我咧每次咧都會讚佢嘅。咁咧真係好靚嘅，佢畫尤其是隻眼，佢真係畫得好靚嘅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即刻畫啦。坐直啲啦，注意姿勢啦。
超級豬手怪，信我，真係好手怪，超手怪。好，之後咧，我會介紹我最中意玩嘅玩具。咁咧，大家咧就會喺淘寶上面買得到，可以買到啦。咁咧就由美國做嘅，咁咧我嚟攞俾大家睇先。